嚟到一條魚嘅講學，我係 AD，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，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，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。咁樣咧，武術大家都知道，其實包括山醫卜命相呢5個大類啦。咁之前同大家講過關於山嘅築基啦，咁除咗築基咧，其實仲有啲咩係屬於山咧？我哋今日就嚟開始講下啦。咁之前講嘅築基咧，其實係屬於道教好少嘅分支嘅。咁佢雖然源遠流長，但係其實學習嘅人一直好少，同埋成功嘅人咧都非常之少嘅。咁我哋今次講咧就係比較簡單啲，或者係容易啲揾到方法入門嘅能量學啦。咁咧能量學其實咧係有3個方式咧入門嘅。第一個宗教啦，大家成日聽到禪修、靈修；第二個就係內功入門，打坐啊、冥想都屬於內功嘅入門嘅一種嚟嘅。第三咧就係身輕入門啦，就係咧我哋成日都講嘅 channeling 啊、感應啊、冥想啊、連結宇宙能量啊咁樣，嗰啲就係屬於身輕嘅。咁如果你問我邊個會好啲，或者係我會比較推薦啲，咁當然係以第一二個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好源遠流長，其實佢有一套自己嘅方式，慢慢咁樣流傳落嚟。其實所有危險嘅嘢，基本上前人都有試過，佢哋會知道點樣去避免咯。因為無論你點樣入門，每一個門派佢哋都有自己嘅獨家秘方，我就唔喺呢度獻醜啦。我只係同大家講點解要修能量學呢樣嘢呢？咁一般嚟講，能量學同氣呢，其實冇乜差別嘅。咁最主要就係氣，你哋會聯想到咩字？我自己就會諗到運氣啊、行氣、活血啊、氣功啊、天氣啊，跟住仲有氣息啊，咁全部都有個氣字嘅。大家可能要諗下啦，點解呢啲會同氣字有關呢？再多啲咧，我就唔講得啦。我只能夠同大家講，冇學嘅人咧，佢哋喺有學嘅人眼中，佢哋嘅氣係非常之散漫嘅。咁所以你只能夠通過學習能量學，慢慢咁一步一步將自己嘅氣鞏固而不泄，就冇咁容易咁鬆散咯。咁呢樣嘢咧就可以幫大家鞏固自己所有嘅氣嘅嘢啦。咁佢會影響到啲咩咧？咁大家都知道武術裏邊包括醫噶嘛，咁所以其實道教嗰邊已經一早講咗，其實氣咧係可以影響到我哋嘅精氣啦，即係精神。如果我哋啲氣好容易鬆散，好容易泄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容易啲衰老啦。咁樣即係話，我哋如果集氣集得好啲，我哋就會冇咁容易衰老啦。另外就係可以氣，因為係包括天氣啊嘛，其實天氣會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嘅，所以點解啲人成日都講陰濕嗰陣我個心情唔太好咁樣啦。咁我哋嘅情緒會受到天氣嘅變化而影響到，咁所以其實進而會影響到我哋嘅心情啦，我哋嘅生活啦，我哋嘅飲食啦，同埋最緊要嘅就係我哋嘅房事。所以基本上就係影響晒我哋身心所有嘢咯。大家可能會有啲疑惑，就係奇怪點解我之前又講話修行會受女性歡迎啲啊？咁今日就我又講話會影響到我哋最重要嘅房事啊！其實真係唔關我係特別鹹濕嘅關係，我要先至證明呢樣嘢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其實而家已經好推崇咧，要養功啦，咁同埋要保護好女性嘅乳房啦，同埋男性嗰個就我唔多講，因為我而家唔係男人，所以我冇辦法好精準咁表達到男人嘅感情啦、心情啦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但係女性咧，我只能夠好真實咁同大家講，你其實乳房同埋嗰個子宮護理得唔好嘅話，其實會影響到你好多嘢，包括你嘅樣啦、你嘅身體健康啦、你嘅性慾啦、你嘅飲食啦，所有嘢咯。咁所以就係千祈唔好睇少呢樣嘢咯。咁所以其實咧都好明顯嘅，就係我哋男女各自分別嘅獨特特徵，其實係好明確咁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嘅身心嘅狀況、生理狀況、心理狀況。咁其實有機會就同大家再詳細講解一下啦。咁只不過咧就可以講能量學咗嘅話，基本上其實最初個目的就係為咗自己身心更加健康啦。
咁點解係最初先係為咗身心健康，而家其實會講打咧？咁最主要嘅就係因為而家正道沒落啦，咁其實修行者啊、仙家啊，所有嘢都要跟住呢個時代變遷而有進步，要進行嗰個叫做變化啦。咁所以我哋係唔可以好似食古不化咁樣，永遠都唔改變。其實關於山咧呢一種演變咧，暫時就到此為止啦。咁我只能夠講話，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下其他嘅小細節。咁接落嚟我哋會專注講呢樣嘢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